坐一擺呢度就催官位，咩叫催官位咧？細路仔細嘅時候讀書就比較叻，或者個班幹部做下，大下以後咁佢成績就去，咁呢個咧就合到呢個位咧，咁佢就佢嘅讀書啊，你起碼補習班都慳翻到一半錢。從呢度移到呢個地方，其實風水係講個頻道嘅，佢呢個頻道啱啱就係個病位，都冇辦法。總之咧就你睇醫院排隊就知道啦。其實我啱啱講嘅，你一定咧就係講健康爭第一位。我先冇話揾賺幾多錢，健康平安就得啦，係咪？錢啊，有做就有。咁呢度咧就係可以電飯煲，反正煲湯煲水，煲咩都得呢度啊，咁你咪嗱，因為有電掣噶嘛，呢個唔使電，我變下邊張台啫嘛，然後再揼到呢度，然後將個抽油煙機就裝到呢個位，咁咪搞掂啦。咁我就好平安啦。首先揾食做呢個做揾食噶啦，係嘛？但我盡量都唔想同你大變，但係呢啲你唔變咧，成日有變。呢個位呢個叫黃泉位。咩叫黃泉咧？黃泉咧就係成日飲藥，成日係壞嘅，即係唔好嘅嘢見到。總之咧就係呢個你一定要變㗎嚇，即係你唔管點都好，你就解決呢個問題。即係我哋係咁樣改嘅。我哋由沖涼或者樓嘅地方，然後啲水咧，個管佢就翻過嚟。要床管。明唔明白？咁咧就比較理想㗎啦。因為喺呢邊走水咧，嗰個人嘅運氣比較好啲。我只能咁答到你嚇。呢個地方係有少少流財同有少少嘅健康，佢應該唔算好大，但係咧就。即係意思係講，你而家按照而家咁樣，佢都有65到70分啦。但你唔改佢，亦都係平平安安。大致咧就係，總之考試考唔到100分，但係70-80分係一定有。如果喺呢度咧，就一定係90分。我只能咁答到你嚇，就改啫。但係工程大，但係有一樣嘢我要同佢改嘅。呢個地方咧，咁你最慳嘅就係改一樣嘢得啦，最慳皮㗎，就唔使咁大成本。唔使抌呢樣抌嗰樣。呢個係咩位啊？實字天機位，富貴位嚟嘅。實字天機位，而且佢呢個位就相對比較理想嘅。因為咧佢呢個廁所日日喺呢度養住個水咧，佢沖水走咧，佢就聰明智慧，佢係咁樣嘅。咁你呢個咧，我就同你講啦，你改同唔改都冇乜問題，因為人有70-80分，亦都冇乜問題。反翻轉就得啦。呢個喺呢邊，呢個喺呢邊。全部要睇咗佢啦。呢個嘅地流就要掛喺呢邊。一定係病位嘅呢。即係所有嘅地流，只要靠呢幅牆，就一定係平安嘅。即係你間屋你住入去，我話俾你成棟樓你，我相信冇第二個咁改嘅。我長期我做咗20年嘅教學啦。